大家好，又嚟到石我的心灵空间啦。咁记得咧，上个礼拜咧就即系、就是、我讲到咧，就系、是、如果我哋要追寻快乐咧，首先要做嘅咧就系、是、要将喺我哋去快乐嗰段路上边嘅障碍物要移走啊。咁我就将佢分咗两大类咧，啲障碍物，一种咧就系我哋嘅内在啦，我哋嘅内在嘅障碍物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外在咧，即係外邊嘅障礙物。咁啊，我上次咧就講咗內在嘅障礙物，就係包括咧，即係我哋對自己嘅認識有幾多咧？咁我哋嘅世界觀係乜嘢咧？我哋認為呢個世界係一個可信任嘅世界啊，抑或係不可信任嘅世界咧？呢個世界係充滿敵意啊，抑或呢個世界係充滿愛嘅咧？咁？抑或是一個兩樣都有的、我自己的看法就是這個世界裡面的好人是多過壞人，因為很簡單而已，即你想一想，如果你隔離左右全部都是壞人來的，好人很少的，即你住在那個十大惡人谷裡面、碰到的都是壞人來的，那你其實即是都好辛苦喎，度日如年喎，係嘛？咁啊，幸好咧，即係我哋即係喺呢個世界入邊咧，基本上咧，好人係多嘅嚇。咁呢個就我嘅世界觀啦嚇。咁除咗呢個我哋對呢個自己嘅世界觀嗰個認識之外咧，就係我哋嗰個人生觀啦。我哋覺得呢個人生有冇意義嘅咧？我哋嚟呢個世界到底？是有冇啲乜嘢嘢我哋系应该做嘅咧？咁样咁到最后咧，就系我哋嘅价值观啦。啊，乜嘢系对我哋系更加重要咧？系物质重要啊，抑或系精神重要咧？咁当然即系讲到物质嘅话咧，我哋都有啲基本嘅物质系需要满足啊。如果你话你日日都冇饭食嘅，咁你点样会快乐到出嚟咧？咁啊，你餐餐都挨饿嘅。咁你好難快樂啊！咁喺呢個時候，咁好似我講，根據 Maslow 嗰個理論就係，你首先要滿足咗你個基本需要先啦。啊，咁個基本需要其實就好簡單啦，即係你食飽個肚，有地方瞓覺，咁就解決咗你嘅基本需要噶啦，係咪先？咁我估喺香港嚟講咧，你要解決嗰個基本需要咧，應該都唔係太困難嘅嚇。咁啊，當然解決咗基本需要之後咧，你就會有更加上，又會上一級啦。即係你可能對個安全感嘅需要啊，對愛嘅需要啊，去到最後咧就係點樣去實現自我啊？即係我哋叫 self-actualization， 點樣去令到自己係能夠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咧？咁樣咁、那個價值觀或者人生觀，甚至世界觀咧。是重要的，所以我們是需要審視的、我們要經常去審視我們這個三觀、我們的價值觀，我們的人生觀，我們的、這個世界觀。去審視了之後，如果我們覺得我們某些觀念是阻礙了我們去快樂的話，那我們就試試將這個觀念放在一邊。我不是要你一定要將個觀念排除，但起碼你幫我暫時擺埋一邊先。另外我都想繼續講，就係其實即係我哋喺呢個世界咧，係咪淨係追求人哋嘅鼓掌、人哋嘅掌聲，抑或係我哋係好害怕咧人哋對我哋批評？嗱，呢兩樣嘢對我哋快唔快樂都好大影響嘅。如果你覺得即係別人嘅掌聲係好重要嘅，係你嘅快樂嘅泉源，咁如果冇人哋唔鼓掌，咁你咪唔快樂咯。咁但係好多人未必對你所做嘅嘢鼓掌嘅喎，嚇。咁當你如果你覺得咦係喎？我係好想即係得到人哋嘅鼓掌或者得到人哋嘅認同，但係我發覺周圍啲人都唔鼓掌嘅，
或者不認同的，那你就要問，即是第一，別人的鼓掌是不是那麼重要呢？是不是只有掌聲才能夠令到我們是能夠繼續下去呢？我記得德蘭修女呢，即是講過一個故事，就是她講回她最初的時候呢，去到印度呢，成立那個仁愛之家。她的做法就是見到啲人呢，即係病到好犀利，就瞓咗喺啲坑渠邊啊，或者甚至坑渠入邊，污糟邋遢，即係個人啊奄奄一息。佢咧就走去將佢抱起上嚟，揾人幫手咧抬去佢哋仁愛之家，幫佢沖涼，幫佢換翻件乾淨嘅衫。咁當然到最後呢個人，因為佢已經病入膏肓，佢都係死啦。咁啲人就會即係 challenge 阿德蘭修女啦，問佢啦：喂，你做咁多嘢有咩意思嘅？佢喺坑渠嗰度死，同埋喺你張牀度死都係死噶嘛，嚇、啊？咁你搞咁多嘢做乜嘢咧？咁樣，同埋佢咁污糟邋遢，你唔怕佢污糟邋遢嘅咩？咁？德蘭修女怎樣說的？他說第一，我服侍這個人呢，由他坑渠那裡拿來我們仁愛之家呢，表面上是沒什麼分別，但實在的分別很大。因為他在坑渠那裡死呢，他是很覺得很孤，即是被遺棄，孤零零，很孤單地死。但是當我幫他抱起上來，帶他來到我們仁愛之家，幫他沖涼，幫他換了衣服，他感覺到人間有愛，他 在愛之中離開這個世界。我一點都不覺得他骯髒，因為我服侍他的時候，我的感覺就是我在服侍著耶穌基督。聖經說得很清楚，你服侍最小的就是服侍我，耶稣是这样说的。所谓最小的，就是说最需要你帮忙，最需要你 去帮助的人，就是最小的人。最小的人就是耶稣基督。所以他当他在服侍这个病人的时候，他的感觉就是他是在服侍耶稣基督。他当然不会觉得他污糟啦。或者你调个位置来说，如果是佛陀，你是一个佛教徒，你在服侍这个躺在坑渠边垂垂，即是这个奄奄一息在垂危的病人，你将他看作是佛陀，你在服侍佛陀，你会不会觉得污糟？你不会觉得污糟，因为在服侍佛陀嘛。咁你作為基督徒，你嗰將你服侍嘅所有嘅人都看作係耶穌基督咁去服侍佢，你咩環境你都唔會覺得有問題嘅，係咪啊？咁所以咧，你個諗法係好緊要。如果唔係嘅話咧，德蘭修女係唔會做呢樣嘢。你係一個佛教徒，你都唔會做呢樣嘢。如果你係一個佛教徒，見到個人喺個坑渠邊，你直行直過，那我就會問你了，佛陀教你的慈悲去了哪裡呢？又或者你站在一邊幫他唸個經，唸了一輪經之後你就走了，那我又會問你了，那你唸了個經對這個垂死的病人有什麼幫助呢？或者你是基督徒都一樣的，如果你是基督徒，你看到那個人在個坑渠裡面奄奄一息，你直行直過，那我就會問你了，耶穌基督教導你是要愛人如己，你的愛心去了哪裡呢？又或者你說個基督徒走到拿了一本聖經出來讀一段聖經，跟著跟他祈個禱，跟著就走了，那我又問你，即是你這個禱告或者你念這個經對這個垂死的病人有什麼幫助呢？所以我經常都說，
你同我話俾我聽，你係一個佛教徒咧，我係好尊重你。但我希望喺你嘅身上咧，睇到佛陀嘅慈悲，睇到佛陀嘅智慧。反過嚟，如果你話俾我聽，你係基督徒，我都好尊重你。但我希望喺你身上睇到主耶穌基督嗰種無私嘅愛。咩叫基督徒啊？即係仿效耶穌基督嘅門徒啊嘛。你要學習耶穌基督啊嘛。你只要問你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如果耶穌基督見到呢個人瞓喺坑渠邊，佢會唔會直行直過咧？佢會唔會就咁幫佢做個禱告就走咗嚟走人咧？如果耶穌基督喺度，佢會點做咧？嗱，呢個係重要嘅。你係佛教徒，你就問啦：如果佛陀喺度，佢會點做？會唔會即係視若無睹？會不會見死不救呢？所以你是什麼信仰都不要緊的，那個重要的就是說你問回你自己，你做這件事到底是對還是不對呢？到底跟你的人生觀、跟你的價值觀或者世界觀有沒有不同呢？哪怕我們的世界觀覺得這個世界是充滿敵意的，我們都可以選擇呢，我是用愛來到回應。你不需要因為這個世界是充滿敵意，所以你就豎起兩隻槓來跟我鬥敵意。你一樣可以用你的愛來到化解很多敵意。所以我們那個剛才講，即是或者 上一集講的一個三觀是重要的，而我們很多時候呢是沒有去真的安安靜靜來到去反省或者去思考我們這三觀有沒有地方是需要我們是去調節，有沒有地方需要我們去做一些的調整。如果我們對我們的這個三觀呢是有深切的了解，也都明白這是我們自己是一個理性的選擇，那就差很遠了。那起碼呢，你去快樂之路呢你就已經移了一部分了。另外呢，跟著我想說呢，就是外在那個不要說著剛才講咗一隻鼓掌啊，咁另外咧就係批評啦。我哋好多時候都好害怕人哋批評我哋，咁所以咧為咗避免人哋批評咧，我哋就做呢啲嘢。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記住一樣嘢，無論你做乜嘢咧，都會有人批評你嘅。有冇聽過即係騎驢？騎這個驢入城的故事，那個人騎著匹驢就叫個兒子拉著個驢走，就人家批評他這個不知道是什麼驢鬥，因為驢自己坐不讓個兒子坐，這個聽下有道理，就轉讓了個兒子坐，他自己拉著驢，那人家又批評了，你有沒有搞錯啊？老人家不坐给个小路仔坐，当然应该那个老人家坐啦。那这个人想想又有道理，于是不如这样，两个一起坐啦。两个一起坐都有人批评。哇，这家人都不知道什么人来的，那只路都这么老了，这么辛苦了，还要坐两个人上去。你看那只路几辛苦。那怎么办？咁不如兩個都唔坐啦，拉住只驢啦，咁又有人批評嘅喎，有隻驢都唔坐啊，蠢人嚟嘅呢個。你做乜嘢都可以有人批評你嘅，咁所以我哋要明白咧，就係我哋唔係需要去害怕人哋嘅批評。當然人哋批評我哋嘅時候，我哋要自己反省，睇下人哋批評得啱定係唔啱。是不是自己做得真的很離譜或者真的不對？如果是的話，就修正回咯，令到自己提升咯，是不是？我們承認
我哋唔會永遠都啱噶嘛，我哋都有做錯嘢嘅時候。咁如果我哋做錯嘢，有人提醒我哋，咁啊梗係好啦。但係我哋唔需要害怕人哋批評咧，而去唔去做一啲我哋認為應該做嘅嘢。德蘭修女如果怕人哋笑佢，佢咪唔去幫嗰啲垂死嘅病人咯。嗰啲坑渠入邊污糟邋遢嗰啲病人，佢咪唔會理佢咯。因為會有人話佢啊嘛，甚至有人話佢，佢咁做其實就想博出名啫嘛，嚇！德蘭修女啊，去照顧嗰啲即係垂死嘅病人喺坑渠嗰度污糟邋遢嗰啲病人，佢其實咁做咧就想引起大家注意，等個個咧即係話佢有善心嚇，係博人哋拍手掌。嗱，如果德蘭修女係好怕人哋嘅批評嘅話，佢可能唔做。咁所以個關鍵就唔係人哋拍掌，亦或人哋批評，而係問你自己，你做嘅嘢係啱唔啱，符唔符合你嗰個三觀。如果你覺得你所做嘅嘢係你應該做嘅話，即係講得簡單啲，係符合你嗰個世界觀、人生觀或者個價值觀，你咪做咯。有人拍掌，你又做；冇人拍掌或者批評你，你又照做啫嘛。咁嘅時候，你個人咪會放鬆咗，會自由咗好多咯，係嘛？因為你唔係因為人哋嘅睇法嚟到去活你嘅一生，你嘅生命係你嘅。點樣活咧？係你先至係個主人。不是隔離左右，因為批評人哋是很容易的，你怎都可以批評的啊，所以你不要因為人哋批評你就不去做你認為應該做的事，你都不需要為了爭取人哋拍手掌去做些事你覺得不需要做的事，就是這樣嘛。 OK， 好了，另外咧就係我哋對呢個再補充一句咧，就係我哋點樣睇我哋自己同人哋？人好得意噶，你知唔知啊？有陣時我哋一坐低咧，我哋唔係睇對方同我有咩相同嘅地方，好自然嘅反應咧，就一坐低就睇對方同我有咩唔同。佢係佢，我係我。啊，佢瘦過我喎。咁鬼瘦嘅佢，哇佢矮过我喎，高啲咪好咯。哇佢高过我喎，成碌竹咁样啊！我有戴眼镜，佢冇戴眼镜，都冇戴眼镜啊！我眼冇乜神啊啦。即系我哋好多时候咧，就将人哋同我哋咧系分割出去，觉得人哋同我哋唔同，同埋咧往往咧就觉得人哋咧系不如自己。覺得自己好過人哋，又或者咧覺得哇佢好勁喎咁樣，覺得自己又好自卑啦，啊覺得哇我同佢相距好遠喎咁。水啊，喺天上落嚟嗰啲雨水咧係水，落咗個河入邊啲水都係水，落咗個水井入邊嗰啲水亦都係水。落咗落大海嗰啲水亦都系水，喺坑渠入边嗰啲亦都系水，全部都系 H2O， 系咪啊？其实你同我系冇分别噶，你同我都系一样，系妈妈生出嚟，都系父母咧系悉心咁样嚟到将我哋养大。你遇到的困難和我遇到的困難其實都不是相差很大，所以因此呢，你中有我，我中有你，我們都是喝同樣的水，我們都是吃同樣的飯。如果你能夠這樣去想呢，我們就不會將自己和別人割離得太厲害。我都講過啦 ，BB 仔一出世咧，佢係分唔到出自我同埋你嘅。佢覺得
整個世界就是他的一部分來的嘛、啊、他一哭就會有人可以照顧他，他覺得 他就是這個世界的中心來的，或者他就是整個世界就是他的一部分來的。直至到他慢慢長大，我們教他要分開了，這個你的，這個我的。但當一分開了你和我之後呢，那個世界就改變了。那我記得我在之前很多集都提過，有一位很出名的哲學家或者神學家叫 Martin Buber， 他有本書叫做 I and Thou， 我與你，裡面就講得很好，就是其實你和我是一樣，大家完全是對等，不是我高過你，也不是你高過我。所以我很多時候不是很喜歡聽到人即叫其他人就那隻嘢、那個衰嘢、那個老嘢，我都是老嘢。其實不是嘢嚟嘅，佢同你同我一樣都是人嚟嘅。一旦我哋將人哋咧係物件化 （objectify）， 將佢當係一個物件咧，咁我就唔會對佢有任何，即係唔會關心佢啦。佢係一件物件嚟噶嘛，係咪啊？個嘢嚟噶嘛。但係如果你能夠將呢個咁樣嘅睇法改變過嚟，每一個人都唔係嘢，每一個人都係人，同你同我一樣。你不是高過他，他也不是高過你，大家是對等的。因此呢，人家說的話我們要尊重，正如我們希望我們說的話人家都尊重，人家說的話我們要學習聆聽，等於我們很多時候說的話都希望人家會聆聽，是一樣的。其實如果你能夠明白這個道理的話呢，我告訴你，你已經打開了個快樂的門了大部分了。好了，那我們現在要看看，就是外在啊，到底外在有什麼的障礙呢？剛才都講了一部分了，就是很多時候即我們不快樂，就是因為外在的環境令到我們不快樂，我哋覺得呢個世界好唔公平，點解我咁勤力做嘢，一路都冇得到升級？點解我咁努力做嘢，我得個回報咁少？點解佢唔使點樣做嘢，佢又有咁多錢？點解我出世咧喺一個洗字區長大，佢一出世咧就喺嗰啲淺水灣嗰啲豪宅長大？好多時候，就是因為外在的環境呢，是令到我們的心不開心。特別就是我們要跟人家去攀比，去比較，說他有輛車，我沒有車、啊、就是證明他比我厲害，或者反過來就駕車的人就很喜歡炫耀一下自己，我點解我要揸架寶馬？因為我揸架寶馬，即係證明 I'm not nobody, I'm somebody， 即係證明咧，我唔係一個唔係無名之輩嚟噶。我揸架寶馬，即係證明我得啦，即係我有本事啦。啊，我揸架 Benz， 即係證明我有錢啦，有錢啊，即係有本事，有本事即係有價值啦。係咪咁樣去睇咧？你沒有你就覺得自己很自卑或者很妒忌，他有他就去炫耀，怕死人家說他不行，其實兩邊都不是那麼令你會快樂的。你一直炫耀那些人其實很多時候就是 很自卑，你怕人家覺得你沒本事嘛，怕人家說你不行嘛，那你就show 啲 quality 俾人睇啦，俾人睇到咪我係有料噶，我揸 Benz 啊，我揸寶馬，或者咧我坐勞斯萊斯啊，坐 Bentley 啊，
甚至我有游艇啊，我住別墅噶，住淺水灣噶，係咪有咗呢啲嘢就等於你好叻咧？呢啲嘢你能夠保存幾耐咧？一調翻轉頭，係咪冇呢啲嘢你就唔得咧？你就冇本事咧？你嘅生命就冇價值咧？其實唔係咁嘅喎，你有唔係等於你特別叻，你冇又唔係等於你特別冇用。我哋好多時候咧就俾呢啲外邊嘅嘢咧係影響到我哋去快樂嗰條路，所以我哋又要學習咧，要將呢啲咁嘅障礙物咧係搬走啊！唔好俾人哋嗰個睇法影響到你。不要因為人哋嘅批評，你就不去做你應該做的事，亦都唔係因為人哋拍手掌啦，你不應該做的事你都走去做。我哋要做翻我哋自己。當你能夠做翻你自己，你就可以逍遙快活。我最近咧就睇莊子啊，讀翻莊子咧，入邊講嘅道理咧就非常之好，我覺得。其中一篇就叫《逍遙遊》，即是人怎樣才可以逍遙呢？你是一隻麻雀仔，你又好羨慕那隻大鵬，哇！一拍個翼就幾千里的，一陣間去了北冥，跟住就去了南邊一個天池，那你永遠都做不到那隻大鵬的，是吧？咁呢只小鳥係咪就要自卑，就要唔開心咧？唔係咁噶。咁嗰只大鵬，你叫佢飛落去嗰啲地方細嘅地方，佢又入唔到去嗰樹林，我入唔到去，因為太大啦。咁我記得我讀大學嘅時候咧，即係我上心理學嘅老師咧，第一堂就講咗個故事俾我聽咧，我到而家都仲記得。佢話咧隻象咧見到一隻雀仔喺度飛咧，佢好羨慕個雀仔，於是乎咧就攞佢個耳仔咧搏命拍，佢想好似個雀仔咁飛上去，但係日日咁拍都拍唔到，飛唔到上去。咁嘅時候咧，日積月累咧，呢隻大象咧就變咗一隻我哋叫 neurotic 嘅 elephant， 即係有精神病，因為佢唔接受自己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要快樂的話，首先你接受你自己先 ，accept who you are， 接受你自己。但接受你自己不是話等於你不應該是有理想，不應該追求進步，不是咁嘅意思。啊，唔係話你做昆蟲，你咪做昆蟲咯咁樣。你做鳥，你咪鳥咯。你做鳥，做只小鳥咪小鳥咯咁。唔係咁樣。正如我都講過。尼采講咩啊？我哋要學做超人啊嘛！超人就唔係話要超越人哋喎。阿泰哥要約我去跑馬，賽跑我實唔夠泰哥跑贏噶，因為我只腳有問題，點跑得贏佢咧？但係泰哥跑贏我係咪等於佢係好叻啊？唔係噶嘛！我哋要超越自己啊，先至係真正嘅超人。今日我比琴日好咗啲，我又學多咗啲嘢。咁我就係超人。聽日嘅我比今日嘅我進步咗啲，咁我就係超人。如果我哋每日都能夠超越自己，我哋先至係真正嘅超人。所以我哋要學習咧，就係要努力去將自己嘅本我去活出嚟。我哋每日都要追求進步。但是在另外一方面呢，我们接受我们自己，也都明白我们有我们的局限。如果不是的话，你就变成那个有精神病的那隻象，天天在那里拿耳朵拍照以为可以飞。我们接受我们的局限，但在众多局限之下呢，我们去努力去尽力去活出我们的本我，去希望能够得到一个突破。嗱，呢個講起上嚟好似有矛盾，其實冇矛盾嘅。一方面我哋接受有局限，但係第二方面我哋努力去希望衝破呢個局限。人生就係一個咁嘅旅程。
咁我哋要快樂嘅話咧，總結嚟講就係，首先要明白自己，我哋自己係邊個先？我哋嘅三觀，即係我哋嘅世界觀、人生觀同埋價值觀，到底係點嘅咧？我哋對人生點睇咧？對呢個世界點睇咧？對我哋嘅追求係點睇咧？咁呢個係首先要做的。第二咧就係外邊嘅世界所做嘅嘢，我哋係咪要樣樣都去跟隨人哋咧？係咪要隨波逐流先至係啱咧？抑或應該係獨立特行咧？我有我咧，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學問嚟嘅。點樣能夠取到個平衡係好重要的。咁咧就當然講快樂咧可以講一世噶。咁而家咧就講到呢度，我見到泰哥入咗嚟，咁啊睇下有冇啲咩問題咧，即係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一下。有一個咧，我就頭先聽到你咁講啦，就係、是、我哋唔好因為人哋嘅批評，咁我哋就唔跟我哋嘅做法，或者我哋唔好因為人哋嘅鼓掌而做一啲本來唔應該做嘅嘢。其實喺我嚟講，我當時個腦突然間閃一閃咧，有個矛盾嘅。你知道香港有個女人咧，就係獨斷獨行咁去做一啲嘢，嗰五年香港人就受苦啦。佢冇聽人嘅意見，冇人嘅時候嘅時候，咁呢個係咪對你同你講嗰個有一個矛盾？我覺得有咁樣講法，你可以話有矛盾，亦都可以話冇矛盾嘅。嗰個關鍵係咩咧？頭先我講咧就係我哋首先嗰個要向內望咧，即係向自己咧。你要搞清楚自己嗰個觀念先啦，係咪先？嗰個三觀，你嗰個價值觀啊嗰啲，咁有啲人佢可能講嘅係一套，但係佢做嘅另一套噶嘛，啊！咁所以我成日都講咧，就王陽明係我非常即係喜歡嘅一位哲學家啦。佢教我哋就要去到最後咧，就去到個良知啊嘛，致良知。去到尾我哋就去到個良知。咁但係有啲人咧，佢可能將自己困咗喺一個諗法度咧，就係、是、我係唔可以錯嘅，所以咧你打死佢都唔認錯。咁呢個可能，如果從我哋即係讀心理學嚟講咧，好可能咧佢細個咧，佢犯錯咧就父母對佢好嚴厲嘅處分，特別咧如果佢認咗錯咧就打得特別犀利啲，咁佢咪變咗好怕錯咯，同埋咧就算錯咗都唔會認啦。咁嘅時候咧就變咗個性格咧就變咗我哋覺得係偏激啦。我想講嘅就係我哋追求唔係呢一啲嘅，我哋追求就係我哋要謙卑去學習，同埋去反省。頭先我都講咗啦，如果自己覺得做到係唔啱嘅，咁啊改正咗佢咪 OK 啦，冇問題噶。但係你執著於我唔錯得嘅，但係我哋明白個個人都會錯啊嘛，錯係人嘅本性嚟噶嘛。咁嘅時候咧，你仍然堅持你唔會錯嘅，咁啊變咗。咪變咗令到大家都唔開心咯！你唔好話喺政府又好，你喺家庭又好，喺朋友相處都係一樣噶。你永遠覺得自己啱曬嘅，人哋永遠都係錯嘅。咁你點可能會發展到一套即係比較好嘅關係咧？因為關係對我哋快樂唔快樂係好有影響。我遲啲我都會講嘅，即係點樣能夠改善即係人際關係咧咁。呢、這個對快樂唔快樂係有好大影響，咁所以你去到最後，即係到底某君或者某人，佢堅持佢自己做得唔啱嘅地方都係啱，咁其實可能某個地方、某個角度嚟講，佢都可能付出好大代價。咁我哋即係我頭先講啦，我哋都要學習包容啦，包容唔係話認同佢講嘅嘢，支持佢講嘅嘢，而係話。我哋知道佢都係人，佢都係有軟弱嘅時候。咁佢都有軟弱，我都有軟弱。咁佢係有呢個軟弱，咁你都冇辦法㗎，係咪先？咁學習去包容咯，係嘛？去理解啦，盡量去理解點解佢會咁嘅咁啊！即係人哋，即係外別人同我哋係有好大唔同啊！但係我哋唔好淨係睇到個不同嘅地方，我哋要睇到我哋相同嘅地方。正如我所講。我哋所有嘅水都系 H2O， 坑渠嘅水系 H2O， 水塘嘅水系 H2O， 喺井入边嘅水、河入边嘅水都系 H2O，
我哋都係雖然你嗰個形態展現到出嚟係唔同，但係入邊嗰個實在嗰根咧係一樣。所以我成日都話咧，我哋要學習咧就係包容唔同嘅人。我亦都講過咧，我哋人咧唔係一個孤島嚟嘅，我哋大家都係相連嘅。嗯，我哋大家都呼吸同樣嘅空氣，我哋大家都係食同樣嘅飯，我哋都係父母生出嚟。我哋其實有幸咧，大家係喺同一代相見認識。你諗下，如果佢早一百年出世，或者我遲一百年出世，我都永遠見佢唔到噶啦，係咪先？我哋要咁啱喺翻呢個時間，仲要喺呢個空間，我哋大家一齊生活，所以要學識珍惜咯。嚇，即係今有啲人話即係有今生冇來世啊！嚇，即係喺某個角度嚟講，你都可以話係噶，係咪先？咁嘅時候珍惜你嘅身邊嘅人啦，包括你嘅敵人，佢同你做敵人咧，都係因為你同佢同代。同一個時間、同一個空間，你先至會遇到佢嘅啫嘛，係咪先？嚇，即係咁樣睇咯。嗱，咁另外咧，就因為我有另一個節目嘅《天涯比鄰》咧，就令有個聽眾就 PM 我，咁佢因為都唔想咁公開咁樣。咁當然佢所指就佢係即係曾經係可能有機會被捕啊、踢保咗之後咧。側邊的人很多人都叫他走，叫他離開香港，我即刻看到很多外面的人都叫他離開香港。首先他裡面有些移民問題，不是在這裡說，其實他帶了重心就是說他覺得自己不是很大件事，這個第一件事不是很大件事的，只不過即自己一直都不知道，或者好像在你這一年很多事發生，但現在他就覺得如果他要離開香港，他就要放棄他的家人，即係佢如果，因為如果佢驚又要有刑責或者咩，佢屋企人，咁佢即係爸爸媽媽都唔係好後生咁嗰啲咁樣。佢問佢應該個取捨係點，或者你覺得即係係咪佢而家就係即係完全係即係喺一個恐懼之中啦？會唔會會有機會有一個再被捕啦？咁但係同樣就係話，如果佢走，因為當然佢而家可以走啦。因為很多佢冇任何扣留證件，冇任何成績，都冇任何起訴咧，真正嘅起訴。咁到呢個取捨係點咧？其實呢個我當一個疑問問題咁問下，即係陳生，你會點咧？好坦白講咧，我係唔可能俾到個答案佢嘅，係嘛？因為點解咧？每一個決定或者每一個取捨咧，都會有個後果噶。咁呢個後果咧係。別人不能夠代替的，即係我幫你做個決定，哎，唔好諗咁多啦，移民啦咁樣講啊，好簡單啊，好易一句説話啫嘛。但係問題就係移民係有好多後果嘅喎，個後果包括舉例子同親人嘅分別啊、別離啊，或者甚至可能永別啦。因為呢個真係唔係因為你分開咗之後，你可能真係走佬咁樣去咁嘅意思係嘛？你分即係離開咗啦，咁你要移咗民啦，咁你可能因為咁就見唔到父母。又產生很多遺憾啊！咁所以你做任何決定都有個後果，我成日都講啊。咁你話移民係有一啲後果，你話唔移民亦都可能有啲後果。嗯。咁到底你係應該選擇移民定唔移民咧？係冇人可以俾你一個答案。我哋唔代表到佢呵。啊，俾唔到答案你，亦都冇唔公道啊！因為我俾個答案你好易啫嘛。唉，唔好諗啦，走啦，或者唔使驚，留低啦咁。冇意思，因為到最後個後果係要你承擔，唔係我承擔啊嘛。但我覺得反為調翻轉頭嚟講咧，就係去翻我哋，我成日都講黃陽明所講嘅説話，去翻個良知嗰度問翻自己：如果我唔走，到最後我坐監，我問心有冇愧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答案。會唔會問心有愧咧？好好值得研究下。或者調翻轉頭。如果我要離開香港，我會問翻我自己，會唔會去到後尾我會有遺憾咧？會唔會覺得對唔住父母咧？咁樣，因為年紀大啦，父母可能需要我照顧。咁我覺得去到尾咧，你就去翻個良知嗰度咧，咁嗰度可能會俾到個答案你。自己用喺良心裏邊去做一個你個係啊計算啦，唔好話乜嘢。即係嗰個良知會話到俾你聽，你應該去啊，抑或留？如果你決定咗留嘅。而你都即係知道有可能個結果可能要坐監，而
而你選擇留低，第時真係坐監，你都唔會覺得唔會覺得咩噶，因為你預咗啦嘛，預咗啦嘛，係咪啊？因為你已經知道，喂，因為如果我走，我唔捨得父母，我冇機會照顧我父母，我情願冇坐監嘅風險，我都要留低照顧父母。咁又係唔係一定坐，亦都唔係一定咩嘅？咁啊，跟住根本上咧，亦都唔需要再為活於呢個恐懼之中，因為你已經預咗鬆容就鬆容咗，咁你就唔需要擔心啦。你咪每如果你選擇留低嘅，咁你咪每日活好你嘅每日嘅日子咯。嗯，你既然咁孝順父母，多啲陪父母咯，多啲帶佢出去食下嘢啊，多啲照顧佢啦。咁做你即係、就是、你覺得應該做嘅嘢啦，係咪啊？咁你就唔需要恐懼，因為恐懼啊、擔憂啊嗰啲係冇意義嘅。因為佢改變唔到任何事實，改變唔到事實，改唔到啊！你係咪因為你恐懼佢就唔發生咧？唔會噶，冇可能。咁當然，即係我哋有個成語就君子不立危牆之下。咁你又喂嗰棟樓就嚟要冧落嚟嘅喎？咁我唔怕恐懼，我企喺樓下啦。咁啊，梗係呢個係不智嘅行為啦。明知個樓下嗰座大廈要冧嘅，你梗係行開啦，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諗到話喂唔係喎？我父母在呢個大廈度，我一定要留喺度，要照顧我父母。就算冧咗，你都無愧啊！無愧於心，係咪啊？咁就係咁咯。即係我俾唔到個答案，但係我覺得我哋可以從呢個路向去諗咯。唔係，即係陳生，你俾唔到個答案，你俾咗一個好好嘅意見啊！即係，就算如果我係當事人問呢個問題，你都俾一個好好嘅導向我，我哋從邊去諗啊！今日嗱，我哋個時間差唔多啦，咁下個禮拜咧，我哋就會係繼續 live， 直接睇到大家嘅問題，直接去問嘅，多啲俾問題我哋，同埋多啲俾意見我哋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拜拜。好，請大家多啲俾意見我哋，拜拜。拜拜。